呢啲乜餡，好做喎，入面嘅餡好鬆軟啊 ，OK 啊！呢間餅鋪出嘅呢啲咁嘅特色嘅小食，真心正，正宗台式嘅觀音茯苓糕，呢個龜苓膏，一個茯苓糕都係加奶。呢隻係咩啊？呢隻龜定係茯啊？我呢個就係龜苓膏。嗱，明顯我覺得呢個龜苓膏咧，小落咧好多係實淨好多嘅。嗱，呢個係軟好多嘅，鬆散好多啊。呢個就係茯苓膏啦，試一試先。嗰個龜苓膏咧，就落嘅有少少回甘嗰種咁樣嘅料。一啲都唔苦喎，你有試過嗎？你呢個有少少啲涼粉仙草嗰種效果，軟身少少滑好多。嗱，總括嚟講，啱啱我哋行到呢條街，發覺到有3間我覺得係唔錯嘅小食可以推薦嘅。一間係啱嗰個平姨嘅爐底翅，我係推薦甜嘅。我覺得鹹嘅好食喎。OK， 嗱，咁第二間咧就係啱啱嗰個嘅味福嘅包鋪，家應包一定要試。我煮到呢個家應包真係正。嗰間店好似都冇一個踩雷嘅。咁啊，最後嚟翻呢度個龜苓膏同埋個茯苓膏收尾，嚟翻個清熱嘅，咁我覺得呢期小食咧係非常之滿足噶啦。其實如果大家嚟到台山咧，真係可以嚟呢條街嗰度咧，慢慢去掃街試下當地特色嘅小食，而且重點係我覺得性價比非常之高。正常嚟講，2個人30-40蚊已經係夠噶啦。